龍少讚你係唱將喎，有冇啲尖尖嘅感覺？咩啊？冇少少啊！多謝多謝，唱唔敢當啊！對略有研究啫，係，但係我覺得就仲有好多進步空間嘅，係，我覺得呢個都係蕭敬騰前輩俾我嘅一個鼓勵啦。嘉賓嘅時候都好快就諗到Ian，係啊，因為首先我要倔強呢一首歌就係你要倔強，我知你要倔強嘅，我知嘅，你唔使講出嚟嘅。你要倔強呢首歌咧就係Ian 而家慣咗講老師，Ian 寫㗎啦，都係當初度嘅時候都好快諗到我哋就作為最後一日就做一個 surprise 俾大家，係，就好多謝佢啦，係。你抱佢辛唔辛苦啊？唔辛苦，梗係唔辛苦。點會辛苦啊？人哋抱起我係辛苦嘅，我抱起人就唔會辛苦嘅。我估就 OK 嘅，好好嘅。有個前輩開 show 前打電話俾你鼓勵你，係啊。咁大家就估係咪 Eason？哦。哈哈。多謝大家。係，即係要估啦吧，大家就留白咯，係咪？留白喺啱啊，留白。我喺演唱會一開始已經講咗，我想留一啲空白俾大家解讀，係。咁你要練定英文？英文唔使吧 ？Let's go，come on！ 啊 ！Oh my god 咯，係咯。Oh my god！Thank you。係點啊？激到食藥啊！咩食啊？要食鴨藥嗰啲啊？係啊！哇！你食嘢，你真係大膽。勁真係，都過好耐啦，都好耐之前。咁你有咩要補？咁自從嗰次之後，你未同嗌交食過藥啊？我哋其實都冇得嗌交嘅，淨係俾佢激啫嘛。而家冇啦，而家冇乜啦。而家我掌握到同佢點相處。定係我掌握點同你點相處？係啊，互相啦，好唔好？係。即係你唔使食血壓㗎。我應該未到嗰個年紀。其實想問你媽咪嘅造型係有冇經過你審視？希望大家唔好再播我媽咪㗎，太高調啦，你搞唔掂。嚇佢着桃紅色喎。真係係咯，又派飛吻。我覺得佢我盡量都係令佢低調啲。你唔係要令佢開心咩？開心唔開心，我其他方法開心嘅。所以太高調唔得嘅，我覺得低調啲好。但佢哋淨係睇咗一場。係啊，仲唔夠？佢一場已經搞咁多新聞出嚟。仲去邊度旅行啊？除咗我巡迴之外，我先帶你去啦。我驚我巡迴跟住我有。佢可能已經揀緊衫㗎啦。冇。揀埋手袋。分開啲。湊唔掂佢啊，搞唔掂。跟住你一叫阿媽嚟睇覺得係咯。我覺得尾場已經咁多記者唔得啊！我錄俾佢睇算啦。唔係啊，佢可能想有啲新衫新袋要 show 咁樣。佢嗰個袋都我買。哇！我哋仲話佢 upgrade 咗啊個袋個 brand。佢唔識呢啲嘢，我買佢得一個袋啊！你真係。係咪今晚特登唱中心，你就真係唱俾媽咪聽？媽咪今晚有冇嚟啊？媽咪今晚就冇嚟嘅，因為我覺得佢太高調。太高調。佢哋粉紅色真係全世界都睇到。我求下你哋唔好報咁，我唔想佢咁高調，但係佢又好 enjoy。你有時見到佢就當佢透明得㗎啦，我覺得。我真係尾場都唔敢叫。個叫奶奶。係啊，真係。冇佢今日冇嚟，但係會錄影俾佢睇㗎啦。佢知我會講呢個故事嘅，因為我琴晚先有同佢講，我話我想講翻呢個故事出嚟。即係你 promise 咗今次演唱會係真係要唱呢首歌。係啊，即係對我嚟講係第一次即係收到媽咪佢嘅鼓勵，真係 OK 喎。係咯。呢一首歌有一首有小故事嘅，呢個小故事係記得呢首歌係我同我媽咪仲有嗰位朋友我哋一齊去日本，咁咧係坐喺一個摩天輪上面咧，我第一次同我阿媽講話，喂阿媽，我想試下做歌手。阿媽話你想做歌手你唔係啊嘛，乜搞笑啦？你而家瘦咗啲。爭啲啦！我唱首歌俾你聽好唔好啊？我你唱咩？你想唱咩啊？唱首《終身美麗》啊！你由細聽到大。
終身美麗個電影都係劉德華前輩同鄭秀文老師咁一齊減肥變成一個好靚仔嘅。我話媽咪我都得㗎，想唱首終身美麗俾你聽，我一定可以美麗。所以呢首歌佢嗰個摩天輪，因為我摩天輪都幾長，即係唔係幾大啦。咁佢有都喺個天空上面啦，唔係天，即係喺個空中都轉咗差唔多半個鐘。咁我就唱咗呢首歌俾我嗰位朋友同埋我媽咪聽。媽咪一聽完，哇！真係 OK， 真係差。我話你之後有緣分初開演唱會，你一定要唱翻呢首歌。咁所以咧，希望呢一首歌在咁多位聽完之後，都可以好好地美麗你哋嘅人生啦。